阿雲，哎呀，係你呀？我仲以為今世都見你唔到添。有緣就始終都會見得翻嘅。陰公，做乜白晒啲頭髮啊？個仔話潮流興灰白喎，咁咪染白佢啦。啊，咁而家幾多個細路啊？畢竟咪得個。我以為肥婆就好生養啦，只咁一個願打一個願挨，有乜好怨喎？肥婆嚟啦！上車先講。又幾好玩，今次啊激到肥婆扎扎跳，因住你個頭殼食菱角啊！啊你都仲記得，肥婆一嬲就整個菱角隨我啦，你一見到就同佢嘈啊！係啊係啊，我仲記得一路同佢嘈，一路呵翻你個頭添。喂，其實邊會痛啊，都作慣㗎啦。哦，即係炸地咯噃。人哋炸你叫啫嘛，你係鬼咁緊張？因為我唔制，我唔制，我唔制，我唔制啊！傻佬嚟啊！係啊！下一個站係樂富站。我哋兩個都幾十歲啦，仲講翻以前啲嘢嚟做乜嘢啊？你而家點啊？聽講你嫁咗個有錢佬喎。喺先2年死鬼咗啦。咁咪好咯。而家有幾多個細路哥啊？哎，靠近車門。我呢個站落啦。我點問你啊？嗱，請勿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clear of door。